今日咧就教大家安裝呢個IP Cam 呢個嘅 F 系列。首先我哋將個碟放喺我哋嘅 CD-ROM 裏邊，然後咧就打開佢，選擇呢個 Search IP Camera 呢個軟件，然後打開佢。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叫做係查找器。呢個查找器係我哋查找翻嗰個IP Cam 嘅 IP 嘅。咁而家呢度呢，我哋就要進入翻高級模式。咁你呢度呢，就方便你選擇翻你自己習慣嘅語言，可以用英文啦，可以簡體啦，或者係繁體都可以嘅。咁而家你選咗嘅語言之後呢，你就下次進入嚟嘅時候呢，都係進入翻呢個高級模式嘅時候呢，你就剔咗呢個。咁啊，好啦，而家我哋進入高級模式。喺當前電腦呢度上邊呢度呢，就係你個 router 裏邊嘅資料嚟嘅。下邊呢個設備列表呢，就係我哋嘅 IP Cam 啦。今日嚟到呢個 IP Cam，我哋而家右手邊呢度未曾有嘢，我哋只要選取佢，mouse指住撳一下 mouse，隔離呢度啲嘢就已經係走晒過嚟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通常呢，香港暫時都係比較少用80、81呢啲係會比較少嘅。咁我哋可以喺呢度修改82啦。如果你覺得你個 IP 都係要修改一下嘅話呢，我哋就喺呢度去做呢個修改。咁我哋而家暫時呢，就將佢修改為係128啦。第一次我哋一定要做嘅就係要做呢個自動設置。好啦，先撳一下自動設置，然後呢，叫我哋係等1-2分鐘，等佢去做嘢。而家呢度係要打返 admin 你嗰個密碼。而家佢所做嘅嘢呢，就係話將個 IP Cam 嘅資料同你個 router 去結合，所走返出嚟。我哋一陣間要留意嘅就係呢個網關同我哋呢邊呢個網關會唔會相同？呢個主 DNS 同呢邊嘅主 DNS 相唔相同？如果唔相同，我哋都要用手動去改，去幫下佢手改嘅。好啦，而家佢嘅 IP 已經走咗出嚟啦。我哋嘗試望下 IP 一唔一樣？原來係爭少少。我哋一陣間要再修改呢個位置。呢個係一樣。呢個清除。下一次即係呢次就要撳翻個應用。好，等佢再出嚟嘅時候呢，我哋再比較一下。如果呢啲係完全係清楚晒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喺內部呢度打開。而我哋睇得到呢度呢，係有一個叫外訪地址。呢個外訪地址就係我哋個出外嘅時候呢，喺我哋嘅手機。而家我哋選取先。呢個外訪地址呢，就係我哋嘅手機啦，或者我哋返到寫字樓啦，就將呢一句成句呢個我哋叫 DDNS 打咗喺你嗰個手機能夠上網嗰個網址嗰度，或者係你屋企個或者你寫字樓嗰個電腦嗰度，都係將呢一句打落去。呢個呢，就係全世界獨一無二，淨係得你呢部機有呢個名。事實上係每一部機都唔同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喺內部訪問地址呢度呢，就只係我哋呢個 router 範圍裏邊就係用呢個網址可以睇到。喺呢度打開，暫時呢下邊呢兩個呢，我哋暫時都係唔用得嘅。咁我哋只有用呢個上邊呢個內部訪問地址喺呢度打開入去。當然啦，我哋個用戶者名稱係admin，密碼你入到去裏邊自己再設置。每一次入嚟都係，如果你手機入嚟嘅話呢，你就選擇翻 iPhone， 你就係用翻 iPhone。如果你係 Android 手機，用翻 Android 呢度。如果我哋要做設置或者寫字樓睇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要用翻呢個 IE， 當然要裝翻個 ActiveX 啦。咁佢會提你，如果你未裝嘅話，如果裝咗呢，咁一開咁就已經可以睇到。睇唔到嘅話呢，你就要喺翻上邊呢度呢，佢安裝翻。佢會提你點樣安裝噶啦。就算喺上邊有條黃色嘅巴，話俾你聽係警告嘅，咁你都可以應承佢，咁咧就可以成功安裝 ActiveX， 睇得到圖像噶啦。然後我哋就會喺設置呢度呢，進入
我哋可以睇下呢個設備信息呢個設備狀況，睇到我哋嘅 DDNS 如果係保存得好嘅話，佢就變咗成功。呢樣我哋比較重要嘅。另外一樣重要嘅就係 UPnP， 呢個我哋都要成功先得。而家未有動作，我哋就要喺左邊呢度呢，係要做一個設置 UPnP 設置。我哋入去將呢個自動影射端口呢度呢剔咗佢，我哋需要，所以我哋設置應該就係大約數5秒鐘嘅時候呢，我哋會翻去呢個設備信息呢度呢，再去睇睇。而家 UPnP 已經成功咗，呢個DDNS 都成功埋嘅話呢，就已經係 OK 咗。而家我哋做無線網絡設置，喺翻無線區域網絡設置呢度呢，入去喺呢個設備列表裏邊，而家係未曾有嘢，我哋去搜索翻而家我哋空間嘅 router 有幾多個 router， 邊一個係你嘅呢？一陣間你自己選取翻佢。一次唔得，我哋就2次。喺第2次嘅時候呢，我哋嗰個 router 啲名就出翻嚟，選擇翻你自己嗰個，然後呢對一對嗰啲你嗰啲加密制式 OK 嘅話，咁我哋就填翻個密碼落去，就撳設置噶啦。而家我哋試一次。順手要提一提你，當一撳設置嘅時候，佢會倒數30秒。喺倒數30秒嘅時間呢，我就要求你哋可以喺21嘅時候呢係掹到條 LAN 線嘅。早你可能呢要重新再做呢一 part 嘢，遲咗亦都可能要再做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試下一撳設置，佢哋開始倒數30秒。嗱，咁我哋應該呢就要揸住嗰個 cam 嘅底部，然後呢右手就撳住條 LAN 線。22嘅時候掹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已經成功喺21嘅時候呢已經掹咗條 LAN 線。咁我哋要靜待佢去到0嘅時候呢，而家我哋所睇到嘅網頁呢，佢就已經係無法顯示網頁。呢個係正常嘅，因為條 LAN 線我哋掹咗啦嘛，咁所以係唔可以再繼續嘅。所以我哋要喺翻正話嗰個查找器嗰度揾翻呢個查找器，喺下邊呢個位置揾翻呢個查找器啦，出嚟。當我哋嘅 IPCam個 IP 成功咁樣喺翻呢個設備列表出嚟，咁我哋已經係成功咗。再我哋進入去再睇下，喺呢度打開，再嚟。而家睇到嘅話，我哋已經100%已經成功咗。好啦，咁而家呢，就係可以唔使條 LAN 線啦，你可以係中意掛喺邊度你就掛喺邊度啦。咁你就用翻你而家呢個 cam 呢個IP 又可以睇到。出街嘅時候你亦都可以用正話嗰個DDNS 可以睇到。如果你唔記得咗，我而家重新再提你一次，就係呢個就係你嘅出街嘅時候嗰個網址啦。每人都有唔同噶。好多謝你，拜拜。